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攝錄有啊 Andy 啊！嗱，有睇開攝錄嘅朋友都會咧知道咧 HMY 咧，我哋咧都介紹咗好多唔同嘅 filter 啦，包括有黑油椒啊、白油椒啊、拉絲啊呢啲 filter 啦。而呢啲嘅 filter 啦，咁啊仲要咧 HMY 係會有一個磁石系統，非常之方便喎。咁其實咧好多朋友應該都要接觸過或者買過用過㗎啦。咁而家咧 HMY 咧再進化啦，就將咧以往嘅磁石系統咧再加強，變成一個咧 Evo 系列喎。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去再介紹一下。新嘅磁石同埋咧之前嘅磁石版本有啲咩分別咧？講翻之前嘅少少先。嗱，之前咧就會分別啦，一 set 裏邊咧就會有一個 adapter 啦，而亦都會有塊 filter 啦。adapter 咧就係扭落去咧鏡頭上面啦，而 filter 咧係磁石嘅。咁只要咧將呢一個扭咗落去鏡頭，磁石咧就可以黐實啦。咁但係咧，有啲朋友就話啦，我可唔可以咧 filter 本身咧已經係有螺旋紋，就咁扭咗落去，而亦都會有磁石嘅功能咧？而 HMY 今次咧就會出咗呢隻咧，就真係可以符合到大家啦。佢本身咧呢塊 filter 咧係有螺旋紋，可以咧直接扭落去呢個鏡頭上面啦，亦都可以咧用翻咧之前嘅 adapter 咧，亦都可以直接咧係會有磁石嘅效果嘅喎。甚至乎啦，你話想咧疊加嘅話咧，佢都可以做到。本身因為 filter 咧亦都有磁石啦。咁或者甚至乎啦，你本身亦都會有一啲螺旋形嘅 filter 想扭落去咧，亦都可以做得到。咁啊變化上咧就會大好多啦。咁啊包括啦今次嘅呢個系列咧，亦都會推出咗有黑油椒啦、白油椒啦、藍色拉絲啦，同埋四星嘅。咁另外啦，咁今次咧亦都係新推出咗咧一個嘅磁石嘅 ND-CPL filter。嗱，手上我呢個咧就係啦。你見到啦，咁啊佢亦都可以咧係做到有ND 嘅效果啦，亦都會有 CPL 可以咧我哋做偏光鏡啦，即係例如可以影水面唔會反光啊，影雲啊，影天空會清啲啊，咁呢個亦都可以啦，咁呢個亦都係新嘅。咁另外咧，藍色拉絲呢個咧，亦都會有一個咧係比較咧新嘅一個功能咧，就係佢除咗可以螺旋扭落去之外啦，咁亦都可以咧獨立咧個拉絲咧係可以做旋轉嘅。因為之前咧咁啊只係靠咧佢磁石嗰個接環咧去做呢個轉動，咁可能咧就冇咁順嘅。而今次咧佢改良咗咧呢個拉絲係可以直接咧係可以做一個旋轉嘅功能，咁你就可以調校方向就會方便好多啦。而今日咧 HMY 咧就會有一個 Kickstarter 咧會發布嘅喎，大家咧可以上去咧去即時購買啦。咁究竟會有啲咩嘅套裝可以俾大家揀咧？咁啊嗱，首先咧就會有一個咧 video 嘅套裝喎。video 嘅套裝咧包括咧就會有呢個 ND-CPL 嘅 filter 啦，一塊會有一塊四星啦，另外咧會有一塊嘅黑油椒，一塊嘅白油椒，一塊嘅藍色拉絲，另外咧就會有一個轉接環嘅一個嘅 adapter 啦，同埋一個filter 嘅蓋啦，最後會有埋一個咧好精美嘅盒啦，可以將所有以上嘅 filter 咧可以擺晒入去嘅喎。而咧喺 Kickstarter 期間啦，去選購呢一套套裝嘅話咧，佢係會有一個 Raffle Ring 咧係會送翻俾大家做翻一個禮物嘅喎。而另外一個套裝咧係專門咧係for影相用嘅喎。咁而呢個 photo kit 入邊咧，包括咧就會有一塊嘅保護濾鏡啦，另外會有一塊 CPL 啦，另外啦咁啊包括咧會有咧5塊嘅 ND filter 喎，度數包括就有 ND8 啦、ND16、ND32、ND64同埋 ND1000嘅。同樣啦，亦都會有呢個咧係轉接環啦、鏡頭蓋啦。同埋咧呢個收納袋咧，亦都會包埋喺入邊嘅喎。而 photo kit 咧，亦都會啦，你買呢啲唔同嘅套裝啦，唔同 size 嘅套裝啦，每一個套裝咧都會咧送一個 Raffle Ring 俾你嘅。
如果大家咧都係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咧去翻 Kickstarter 咧去睇翻了解翻啦。而我哋咧 Caption Box 下邊咧會有翻條 link， 上翻去咧網頁嗰度咧就可以選購翻，就會有翻優惠可以俾翻大家噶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上去睇翻啦。條片咧今日就到呢度啦。咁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頻道啦。記得撳埋鐘仔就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噶咯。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